成村人為我慶生。今次帶大家嚟澳門嘅空中約會食下午茶，被吊上10幾層樓咁高食嘢，天生畏高嘅我今次竟然決定挑戰自己啊！究竟我能唔能夠克服恐懼，好好享受呢一次獨一無二嘅體驗呢？我哋而家即刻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拉姐啊！今日呢就係我嘅生日正日啊，8月19號。咁我呢而家呢就搭緊船去澳門玩，因為我今日 book 咗呢澳門新濠天地嘅空中約會下午茶，就係吊你上20米空中食下午茶嘅一個套餐。而家外面就狂風暴雨，今朝仲行雷閃電添。你睇下今日大雨到，我喺船入邊聽到好大嘅雨聲，真係好泡，唔知點樣食。有幾下咧泡到咧，我係連飲個咖啡都覺得可能會啷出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啊已經過咗關，而家喺澳門啦。但係而家澳門咧就係黃雨啊，咁唔知個下午茶仲點搞啦？好似話如果天氣太惡劣咧，佢係會延期，可能會褪90分鐘啦。如果仲係唔得咧，就改日子咁樣啦。咁但係即係來都來了啦，就梗係想食埋佢啦。唉，而家等埋架車過咗新濠先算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咁我哋就順利嚟到咗新濠影匯啦。咁我哋就要喺呢個1樓嘅藍酒吧隔離咧，就係呢個空中約會嘅 check in 地點啦。咁搭的士咧就係呢個嘅西北門嗰度落車，一入到嚟轉右手邊就已經係個藍酒吧。入呢個藍酒吧，哇，好靚喎！counter 喺左手邊啊，就應該係咁樣過嚟，穿過藍酒吧出嚟。好，出去先。哇，好重啊，動物！就係呢個吊臂啊！我都好似冇雨喎，冇揼濕喎。今日我哋就係嚟食呢個空中約會澳門嘅下午茶。咁一陣間咧就會係坐喺呢一度啦。咁就有架吊臂啊！將我哋吊上去50米嘅高空嗰度食啊！今次呢一個咧就係我送俾自己嘅生日禮物。我知道外國咧都有啲地方有呢一種嘅體驗，但係咁近香港有咧，我都係啱啱先知啫。我其實係有輕度畏高噶，我係好想試下自己。測試下自己嘅畏高程度有幾多啦，同亦都想係克服呢個畏高。呢個就係登記嘅地方。你好，你好。收你咗。佢就叫我哋入嚟呢個嘅藍酒吧嗰度咧，就坐下先嘅，等佢哋 set up 咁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坐咧就只可以係 side by side 咁坐啦。我有問過可唔可以坐對面，因為方便影相。咁佢就話張台就有啲闊啦，如果係面對面咁坐咧，就會隔得有啲遠啦。所以我哋都係坐隔離咁樣嘅。呢個就係頭先俾我嘅，係 boarding pass 啊 ，boarding pass。跟住咧，今日我生日啊嘛，咁佢就送咗呢個生日卡俾我。呢個係 passport 啦，跟住就有張好似機票咁樣嘅嘢，都幾得意。咁入邊寫咩咧？入邊就寫話個概念咧就係嚟自於2006年啦。咁就介紹下佢呢個空中約會有啲乜嘢特色啦，同埋有啲安全嘅守則啦，即係響上面唔可以食煙啊，同埋一定要攬住安全帶啊咁樣嘅。謝謝。咁咧呢個就係送咗個手機繩啦。工作人員咧就話因為喺上面好容易會跌手機嘅，咁佢就會送一個手機繩。
而家咧就幫我哋裝埋落個手機度添，又寫住空中約會澳門，咁仲要有一個係防水袋，跟住仲要有2杯 welcome drink， 有得揀有酒精同冇酒精。乾杯！哇，有飲，酸酸甜甜。我哋其實個下午茶咧係揀咗食3點鐘時段嘅，咁個預約信息咧就提醒我哋係要早45分鐘嚟到啦，咁啊要報到啦，要簽生死狀，要簽同意書，跟住同埋要享受呢個 welcome drink 啦。咁我哋個職員頭先同我哋講，我哋準備登機啊！佢哋用登機嚟形容都幾得意。而家上嚟啦，上嚟啦！哇，噴晒煙，好似好勁咁樣喎。哇！好，咁啊，而家咧就幫我戴緊安全帶啊！啊，怎麼啊？肩膀啊，背部可以。好。收咗嚟咧，請勿在飛行過程中調整您的座椅安全帶。Please refrain from。我哋個下午茶係即刻有人 serve 啊，仲有啲係要啊，現場打表。你下次慢慢調緊上好高啦。呢次咧就見到陌生人嗰個塔啦。呢度咧，佢就講航拍機啊，記唔記得？尊敬的貴賓，您已成功到達巡航高度。Enjoy your meal and let your。就是來一段 video 好嗎？好，這樣鏡頭給封個杯啊，比個心啊，這些都可以。好。我真聽唔到你啊！充滿恐懼嘅樣。咁而家佢哋就喺360度轉緊呢架餐廳。其實以一個輕度畏高嘅人嚟講咧，如果正正常常坐喺度，腳有得踩地咧，其實就唔係好驚嘅。但係頭先佢叫我轉出去，隻腳凌空吊吊揈咧，我真係好驚，驚到一直喺度震緊咯。我覺得真係經歷咗生死，頭先真係一直忍住啲眼淚水唔好飆出嚟，我而家都仲係震緊。隻腳一掂唔到地咧，我就會好驚，因為我驚嘅唔係高度，我驚嘅係 insecure。影完一大堆相啦，航拍都影完啦。今日瞓低喺空中躺平都試完啦，我哋而家不如睇下有咩食咯，好唔好啊？我個下午茶已經準備好啦。哇！你預約嘅時候呢，就有一個免費嘅生日套餐，咁佢就會幫你寫呢個生日牌噶啦。呢一個就係開心果味嘅撻，跟住呢個就係雜梅撻，下面仲有吉士醬同埋藍莓果醬。呢個就係紅絲絨蛋糕同埋 mousse， 咁甜嘢我都覺得幾好食噶，即係都有酒店嘅水準，唔係 hea 鳩嚟嘅。咁而家就試下鹹嘢先，有煙三文魚多士啦，龍蝦三文治啦，呢個入面就係鹹火腿啦，呢個咁 Q 嘅手袋其實就係蘿蔔絲酥卷啲 friend， 最後就唔少得有呢個 scone 啦。開始適應咗喺度啦。人嘅適應性真係好強。作為一個前地盤佬，對今次嘅空中下午茶咩感想咧？見到個吊雞都好似咁高似返工咁樣，平時要上去食嘅時候，你都可以叫人吊上去食啊！啲職員都冇乜嘢做，
因為咧今日咧全場係得我哋一台客。咁而家就降落啦。Our lovely DJ and the crane driver， 降落時請不要。咁咧呢個價錢咧，下午茶係888蚊一位啊，仲要計埋加一啊。其實咧就唔平嘅，咁但係咧，由於今日我哋係包場，所以咧感覺上咧就好抵啦。你咁多人 serve 你兩個打卡，冇人阻住喎。即係如果你話平日坐滿晒人咧，你話我仲點樣可以咁樣打卡啊？午餐啊、下午茶啊，定係晚餐啊？你都係用餐時間係1個鐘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就係下午茶會抵食過晏晝同夜晚。晏晝同夜晚咧都係3個 dish 嘅，但係就會貴好多咧，尤其是夜晚係貴好多。咁晏晝咧就有2場嘅，一場就係3點啦，另一場就係5點啦。我哋揀咗3點呢場嘅，因為你再晏啲咧，驚個天會更加暗啦，影相會唔靚啦。而且5點鐘嘅話，你食完之後，我驚我都飽得就係食唔到電辣。呢個高度咧，我覺得都可以嘅。我呢啲輕度畏高嘅都接受到啊，重度畏高就冇啦。拜拜拜拜拜拜！成村人為我慶生，貴賓式嘅享受。呢條咧就係頭先條航拍片，佢都影得幾靚，係要俾錢買嘅。咁買呢個航拍嘅片段咧，係要680蚊嘅特價咗，原價就係880蚊。咁但係我睇完之後咧，結果我都係課咗金，因為其實我見到條片係得我哋全台得2個人啊嘛，你係其實冇乜機會再有咁樣嘅情況噶啦。你即係星期6日啊嗰啲，或者你下次再嚟，你都未必係可以有咁樣得我哋2個人。咁所以，哇！我真係今日真係揈錢日，頂唔順啊，破產啊又。咁我哋就攞翻晒我哋啲袋啦，而家咧就走啦，不如去賭場賭翻2手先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喺翻香港嘅船嘅途中啊！咁我哋頭先食完呢個空中約會嘅下午茶咧，就去咗美斯嗰度玩咗一陣老虎機咁啦，然後就前後用咗140蚊。贏咗1000蚊翻嚟嘅，今日嘅船飛同埋我哋嘅買呢個航拍片嘅錢已經補翻。中意我嘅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啦，同埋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